Hello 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啦，又係我 Earth 啊。咁咧就嚟咗中山啦，大半年啦，咁都想拍翻一啲咧生活小貼士俾大家啦，同埋咧交代翻我最近嘅近況啦。咁咧就大家都見到啦，我就湊緊貓啊，呢只咧就下邊啲浪浪嚟嘅。咁因為咧佢俾人遺棄咗上嚟啊，咁條尾咧就壞死咗大半，咁要斷尾。咁所以咧就要擺咗上嚟我呢度照顧佢啦，咁樣。咁但係佢咧就比較曳啊，就自己拆線啊。原來嗰啲喇叭咧唔夠長啊。咁好啦，言歸正傳啦，講翻我近況先啦。咁我過咗嚟中山啦，咁之後咧就開始咧唔舒服，咁好似風濕咁啊。咁睇個西醫咧就話我退化性關節炎。咁睇中醫咧就話我風濕啦，咁樣，咁話要針灸啦。因為我之前初嚟到嗰陣時咧踩單車咧可能踩傷咗個膝頭哥同埋個麒麟教啊，咁變咗咧就誘發性風濕啦，咁樣。咁最近咧就睇咗中山呢邊個中醫啦，咁佢咧就話我係因為兩邊走啊，因為我而家個時間咧都係一半喺香港，一半喺中山嘅，咁所以咧就兩邊走咧，我身體適應唔到啊，因為我亞健康噶嘛，咁成日咧啲腸胃都唔係太好啦，咁樣。咁而家咧就開始喺中山呢邊咧就調理身體啦，咁加上咧就要照顧啲流浪貓啦，咁個工作量咧都唔輕嘅，一上到嚟咧就多數啲時間俾晒佢哋噶啦，咁變咗咧就比較難咧分配時間出嚟拍片啦。咁我諗每個人嘅人生都有唔同嘅階段啦，咁我就而家咧都擺重咗喺動物嗰度嘅，咁拍片咧就隨緣啦。我都係康復中啦，咁拍到就拍啦，係啦。咁好啦，咁言歸正傳啦，講翻今次呢條片啦。呢條片咧就分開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生活上面嘅小貼士嚟嘅，咁就比較咧散啲嘅，咁零零碎碎零零碎碎，因為之前都有條好長嘅片咧，都大概介紹咗啦，咁零零碎碎有啲咩小貼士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我想。咁後半部咧就係、我諗大家都有興趣嘅就係保健啊。我喺呢邊咧點樣由第一步咧，即係自己買藥材保健啊，之後咧就一路度睇中醫啊，咁樣咧嗰個過程咧係點咧？呢邊咧點樣可以配合到我咧？咁我一陣間咧後半段咧我就會分享呢樣嘢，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咧，大家記得睇到最後啦。好啦，我哋開始啦。咁咧就牛仔啊，佢叫做。咁咧就生活上面嘅小貼士啦，由淺入深啦。咁之前嗰條片咧都講過啦，就最好咧就有個大陸手機嘅 Apps 啊。你唔中意上鏡啊？好啦，你坐喺度啦。大陸手機 Apps 大陸嘅手機號碼啦，因為咧呢邊咧絕大部分嘅手機 App 咧都係要實名認證嘅，即係你如果唔實名認證嘅冇個大陸電話咧，你就多數用唔到嘅，咁變咗咧就會好唔方便啦。如果冇大陸手機號碼，咁就有咗大陸手機號碼啦，實名認證啦，咁有好多軟件咧就都係必須嘅。咁好似之前條片咧都提過啦，就除咗淘寶、拼多多啊、美團啊、大眾點評啊、地圖啊、高德地圖啊或者騰訊地圖啊，咁呢啲咧都係必須嘅。跟住咧就打車啦。咁打車咧，大家過到嚟，無論你係玩定係生活咧，就都避唔過打車，因為打車呢度咧實在太方便同埋平啊嚇！打車嘅價錢咧同香港嘅搭巴士差唔多喎，咁你會點揀咧？咁所以咧就打車咧就都要有啲貼士嘅，就係當你打開嗰個叫車嘅 app 嗰陣時咧，佢咧就會 check 你嗰個位置嘅，你企喺度嗰個位置，即係你係唔係喺度上車啊？諗住咁最好咧就選擇一啲咧比較有地標性嘅地方啦，譬如一啲大商場門口啊，一啲屋苑門口啊，或者一啲大超市門口啊咁樣，咁咧都方便到嗰個司機咧，容易啲咧即係你會揾到架車容易啲咯。嗰個司機亦都唔會話搞錯地點咯。咁所以咧打開嗰個叫車 app 咧，第一件事咧佢就要 double check 嗰個上車位置係唔係 exactly 你嗰個上車位置啦。
咁最好咧揀翻啲地標位置啦咁樣，咁咧就唔會有一個誤會啦。譬如如果佢 plot 錯咗喺對面馬路，咁你又唔知嘅，咁跟住個司機又喺嗰度等緊啊，咁你要過馬路又唔係咁容易啊，咁咧就變咗咧又好麻煩啦，又 cancel 單啊嗰樣嘢咁樣，咁最好咧就第一件事咧 check 咗嗰個位置先啦，即係上車嗰個位置先啦咁樣。旅行啦，如果譬如過嚟諗住玩3幾日啊，或者3幾個禮拜啊，即係睇下視察下中山嘅環境啊，嗰樣嘢咧適唔適合自己啦。咁其實咧第一樣嘢可以試嘅咧就係、當你有咗一個固定嘅地點，譬如你住公寓酒店又好，你住酒店又好咁樣，有咗一個固定地址咧，你就已經咧可以拍淘寶拼多多，即係送到門口啦，享受下呢樣嘢啦咁樣。咁咧就都好好玩嘅。咁就另外咧因為佢哋呢度咧係大多數咧都係用手機叫外賣啊、買嘢啊、打車啊各樣嘢，你要俾錢咧，佢好似咧個銀包咁噶啦。咁咧就變咗咧，佢哋一般咧嗰啲鋪頭啊嗰樣嘢嘅優惠咧，都係擺晒喺手機入邊噶啦。咁譬如舉個例。你打開美團，你想食嘢咧，咁美團入邊咧都有，即係譬如啲商鋪啊，有啲咩優惠啊，你都會喺入邊揾到嘅。咁如果大家咧叫嘢食嘅時候咧，就俾錢之前咧就要注意啦。佢哋咧係有一啲優惠券可以買嘅。咁譬如咩什麼財神券啊嗰樣嘢咁樣，咁譬如可能係你俾幾蚊雞嘅啫，買咗嗰個優惠券咧，你就可以即刻享用。譬如舉個例，你只係買5個零嘅啫嗰個優惠券，但係咧你即時咧就可以平10蚊㗎啦。咁所以咧呢啲優惠券咧係買得過嘅。咁另外咧，如果你第一次幫襯嗰間鋪頭咧，都會咧有一個新手優惠嘅，即係譬如你未幫襯過呢間鋪頭，你買佢啲嘢食咧，你訂佢啲叫外賣咧咁樣，咁咧佢咧可能咧會平你10蚊嗰餐咁，咁變咗咧如果餐飯咧就抵好多啦。叫邊間好咧？咁譬如大家咧，唔知有冇留意過啦？因為佢呢度咧有好多鋪頭咧，都係專係做一啲即係啲食店啊，專係做外賣嘅。咁有啲鋪頭咧，嗰個質素咧就即係其實都好參差嘅。咁有啲鋪頭嘅質素咧，可能咧真係唔係咁理想，唔係咁衞生，唔係咁好嘅。咁但係咧，你叫外賣你又唔知啊嘛，係咪啊？佢影啲相鬼死咁靚咁樣。咁有咩方法咧？就我自己咧就習慣咗，我食過嗰間，我覺得好，我覺得可靠嘅、衞生嘅咁樣。咁我咧通常咧去美團咧叫嘢食咧，我好多時咧都會叫翻嗰啲鋪頭嘅。咁所以就會有保障啲咯，咁樣嚇。為自己健康保障下啊嘛，我要小心啲啊嚇，因為始終都係食落肚啦咁樣。咁譬如我好中意去老地方啊，咁樣我咪想叫嘢食啊，叫外賣我都可以叫翻老地方啦。咁啊變咗你食慣咗就 OK 啦，係咪？咁另外咧就都試過有一個經驗咧，就去買藥。買藥咧就見到嗰個標價啦，譬如舉個例50幾蚊啦咁樣。咁我原本諗住去俾錢㗎啦，咁但係無聊一問啦，就問佢有冇折頭啊咁樣。咦，原來有㗎喎。咁但係咧就佢會問你你係咪會員啊咁樣。咁我又啱啱之前登記咗嘛，咁所以咧就用會員價買咗啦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你唔開聲問咧，佢可能就照正價賣俾你㗎啦。咁所以咧就有冇入會都好啦，即係如果係3幾蚊就梗係唔使問啦。即係如果都有翻咁上下價錢嘅，可以問下佢有冇折頭咯，咁可以慳得就慳啦，係咪？咁好啦，咁講翻一啲物價咯，譬如買衫咁樣啦。淘寶拼多多，譬如可能係用 T 恤去計啦，因為普遍啲 T 恤啦，夏天 T 恤啦，一件啦20幾蚊、30幾蚊、40蚊咁樣啦。咁你如果喺商場鋪因為有啲人係唔中意開盲盒㗎嘛，你知淘寶拼多多嗰啲寄到過嚟可能開盲盒同嗰張相係完全兩回事㗎嘛。咁有啲人係想真係見到有件實物嘅咁樣。咁呢度一般嗰啲商場咧買件夏天 T 恤嘅價錢咧就大約你預佢50-60蚊至80蚊到啦。咁你就可以咧睇到啲質地啊，睇到個款啊，甚至乎可能會有得試啦咁樣啦。
咁另外咧就好啦，到飲早茶啦。之前咧都講過啦，飲早茶咧就11點前咧，佢哋係好多都有優惠嘅。咁如果大家咧想飲翻個又抵又正嘅早茶咧，就記得11點前去飲啦。咁我哋飲茶咧，通常飲到2點後就冇點心食㗎啦。咁我自己咧就通常都我自己食開邊幾間咧，我通常咧都好中意去齊德福啦。咁另外西區嗰邊都有啦。咁富匯人家啦就比較地道啲啦，中山人中意食啦。跟住咧就仲有財神啦，啲人我就冇試過啦，啲人就話真係麻麻地咯咁樣。其實好多間茶樓都唔錯嘅。咁啊仲有西區嗰邊龍苑啦咁樣。咁好啦，咁譬如買嘢啦，超市啦咁計啦，咁譬如啱啱到埗咧，可能你對本地嘅超市咧就未必咁熟絡啦咁樣。咁其實呢邊咧都有啲係香港品牌嘅超市嘅，包括百佳啊、Taste 啊、Eon 啊咁啦。咁呢啲咧就即係大家香港人啦，咁佢都會比較咧貼翻香港人嘅準則嘅，咁你會買得舒服啲嘅。但係咧就當然啦，價錢咧就會貴啲啦。咁好啦，麵包啦，哇！我真係覺得咧，香港啲麵包咧真係好好食。呢邊啲麵包咧真係冇香港嗰啲咁好食嘅。我已經試過好多間啦，咁但係大部分咧都唔係咁好食咯，可能唔啱我胃口啦。咁到地方胃口唔同啦。咁我就有邊啲比較好食啲嘅咧，都可以分享下嘅。咁都係連鎖嘅。咁啊第一間咧就柏立德漢培啦。咁呢間咧都 OK 嘅，呢間都食得過嘅。咁另外咧有一間好食嘅就係叫 Holyland 啦。咁啊利和都有一間嘅。咁大家咧都可以上網 search 下啦，有冇啲分店咧近翻自己屋企啦。咁就可以買麵包啦。咁甚至乎咧，你如果唔近都好啦，你一樣都可以美團買麵包嘅。咁好啦，仲有一間咧就係超市麵包。一般咧超市麵包咧我就唔係太欣賞啦，但係唯獨是有一間咧都食得過嘅，就係百樂購超市嘅麵包啦。咁嗰間咧啲麵包咧都唔錯嘅，都食得過嘅，同埋咧抵啊，平啲啊，平過之前嗰啲漢培店啊。咁就百樂購嗰啲咧，就4點後咧就啲麵包就會有特價㗎啦。咁啊，大家如果想買平麵包咧，又附近有百樂購咧，就可以考慮下啦。咁好啦，咁呢邊嗰啲質量啊，即係嗰啲用品嘅質量問題啦。我就覺得，因為大家都知啊，淘寶、拼多多都知道啦，咁平嘢梗係冇咁好㗎啦，會冇咁襟㗎啦。話的確係㗎喎，咁我生活上面嘅用品咧，好多都係淘寶、拼多多啦，係咪國產啦咁樣，咁啊真係冇咁襟嘅，真係好快爛啦。譬如舉個例，你家居方面一個嗰啲防水嘅插蘇罩咁樣，我出邊露台嗰啲洗衣機啊、熱水爐嗰啲啦，防水罩咧就即係唔好講啦，日曬雨淋咧已經咧即係變晒薯片咁樣㗎啦，崩晒爛晒啊咁樣。咁咧，就算咧，我廁所嗰個咧都係，佢明明冇日曬雨淋喎，嗰個罩咧好鬼死新淨嘅，但係佢都會無啦啦崩咗嘅，都會爛咗嘅咁。咁但係大家咧，如果真係想要買啲襟用，譬如舉個例，你可能咧喺度買樓嘅咁樣，買單位嘅、買房嘅咁樣，咁就記得咧就有啲即係耐用嘅嘢咧，持久要用嘅嘢咧就可以買翻一啲咧外國牌子啦，咁變咗咧就會襟用啲啦。咁呢邊都有嘅。其實係有外國牌子嘢嘅，係有優質嘢嘅，不過個價錢咧就未必平過香港咯嚇。咁大家都應該知㗎啦，呢啲 common sense。咁好啦，咁輪到咧玩樂啦。好啦，當你知道點樣去買餸，點樣買嘢啊、食宵夜啊、各樣嘢啊、搭車啊、各樣嘢咧，咁咧。就要玩啦，係咪？咁你冇理由坐喺屋企美團啊咁樣㗎嘛，咁玩啦。咁玩咧就一定要有呢個大眾點評啦。咁咧你出去食嘢都係要有大眾點評，玩都係要有大眾點評。
當你想出去玩，你想玩乜嘢，有咩景點各樣嘢咧，你一 search 咧，佢就列晒出嚟㗎啦。咁咧，我哋而家咧都開始咧，就成日喺大眾點評嗰度咧，因為之前咧天氣熱啊，咁我哋就行商場啦，周圍嚟行啲商場啦。咁老實講，呢邊中山啲商場咧就梗係冇深圳嗰啲咁大咁靚嘅，咁但係 OK 啦，即係行落圈都。咁但係咧，就如果你真係要娛樂咧，你就上大眾點評度 search 真係好多好多。其實中山咧啲人話冇嘢玩啊咁，但係咧就要睇下你中意啲咩生活啦。如果你係中意休閒嘅、田園嘅、享受寧靜咁樣嘅，咁咧其實中山係非常之適合你嘅。即係譬如你想放電輕鬆relax 睇下啲靚景接觸下大自然動物嗰樣嘢咧，中山咧好多咁你上大眾點評咧，打開個軟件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好多㗎啦。好啦，講講呢個換港澳居民證先啦。咁我過咗半年啦，而家先有時間去搞啊。咁我石岐區嘅最近呢個㗎啦，石岐街道黨群服務中心啊。咁咧就過嚟咧就要預備定啲資料嘅，你嗰個租約啦，即係如果你係租地方嘅。咁通常咧做證呢啲地方附近咧，都會有呢啲幫人影相影印嘅鋪頭嘅。咁佢哋都熟晒格式㗎啦，知道咧你攞咩證要預備啲咩㗎啦。入去一次過搞掂晒。咁咧好得意喎，佢仲幫你執上咧有耳環咧，幫你執埋，好方便。嗱，咁我咧就預備咗嗰個租約啦，個相片回執啦，因為佢哋咧影相咧就唔係俾張相你嘅，係俾份嘢你嘅。咁另外咧就身份證啦，身份證同埋回鄉證副本啦，跟住仲有相嘅，係咪啊？仲有相嘅喎，仲有相嘅。咁佢呢個相咧有耳環幫你執咗嚟啦，仲要幫你去埋斑嘅，非常之好啊！咁咧，佢呢度都有嘅，呢度都有得影相嘅。嗰邊咧就靚仔啲啦。咁咧攞咗個籌之後咧，就過嚟等啦，等叫籌啦。一陣間咧就拍唔到噶啦。好啦，咁咧就用咗我諗個幾鐘到啦，因為今日都幾多人啊。用咗個幾鐘咧就搞掂咗先啦。咁跟住咧就攞咗呢張嘢咧，就10個工作日後咧就可以打個電話咧過嚟領證噶啦。咁呢個手續就完畢噶啦。好啦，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咧進入呢個保健篇啦。好啦，咁同大家咧分享一下我喺呢邊嗰個身體轉變啦，咁樣即係作為參考啦。咁如果大家咧對天氣敏感嘅朋友咧，就都注意下啦，可以。呢邊咧同香港相比咧，有咩唔同咧？當佢咧，因為大家都知啊，近呢2年嗰啲天氣咧，成日都突然之間好多變化。我今日熱，聽日凍，後日又落雨，跟住之後咧又變咗成20幾30度咁樣，咁就變咗咧，我哋呢啲體質嘅人咧過到嚟咧就會比較難適應啲啦。咁呢邊咧，因為空曠啊，即係東山咧嗰個平地面積咧係大過香港好多，雖然嗰個總面積咧就大過香港唔係太多，但係咧嗰個平地面積係大香港好多，咁所以咧就佢哋啲樓咧起得比較疏啦，咁啲風就會好容易入到啦，地方闊啦，咁咧一轉天氣咧就會好快變咯，你好快會感受到咯。咁所以咧天氣一有變化嘅時候咧，如果我哋有天氣敏感嘅朋友咧，就會好容易覺得唔適應啊。咁尤其是夏天咧變咗啦，夏天啦一條路咧就係咁曬住啦，咁冬天咧就一落雨啦，又係咁揼住啦。
咁冬天咧就又會大風啦，唔知點解喎？你企喺度等車咧，你無論咧企去邊個位咧，去避啲風咧，你度度都有風喎，唔知點解嚇。咁咧就大家就可以做個參考啦。咁除咗天氣之外，爛啊我件衫。除咗天氣之外咧，就因為呢度咧係特別多凍飲嘅嚇，好多嗰啲茶店啊嗰啲咧，係咪都又凍又甜啊咁樣。咁變咗咧，我哋如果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咧，就要注意下啦，可能飲多咗咧又會唔舒服啦嚇咁樣。咁我呢邊咧我都裝咗個抽濕機㗎啦，因為我真係個濕度咧對於我嚟講咧好大影響啊。體質差嘅朋友咧就注意下啦呢樣嘢嚇。咁另外咧好啦，咁因為我咧適應唔到嘛，咁變咗咧我第一件事我就唔會即刻走去睇醫生嘅，我係即係我自己即係我個人，因為我係中意循序漸進式，咁我就要自己咧煲啲保健茶飲下啦咁樣。咁但係咧原來發覺咧煲保健茶咧你要買料咧去超市嗰度睇咧貴死咁貴喎，哇點解啲料咧仲貴過香港嘅啲藥材？我覺得好奇怪啦，冇理由㗎嘛，呢邊出㗎嘛啲嘢。後嚟咧就發現咧，原來咧就去淘寶啊、拼多多買咧就平翻啦，平過超市好多啦。咁變咗咧，我就喺嗰度入手啦，就去買嗰啲保健藥材翻嚟啦，煲茶飲啦咁樣。咁啊有啲咧，我香港帶過嚟嘅，呢啲好多都係喺拼多多拍嘅，呢個都唔錯呢個。呢個咧就真係麻麻啦，認真呢啲冇得貪平啊呢啲。咁咧就加埋個養生壺啦，咁就可以養生噶啦。咁所以大家咧，如果過到嚟咧，都可以咧買定啲平時你煲開嘅嘢嘅藥材啊翻嚟啊，咁煲下湯啊，煲下茶飲啊，咁樣去令到自己嘅身體容易啲適應啦，咁樣。咁好啦，咁啊到保健茶咧就都唔得啦，咁咧之後咧我就開始咧就落去藥房度買藥啦咁樣。咁啊藥房咧上次咧就介紹咗一間啦喺我附近嘅，咁就中醫嚟嘅，咁樣結果咧我就去試咗啦。本身咧就應該咧係想去西區一間嘅，一陣間介紹俾大家啦。咁咧但係咧因為我懶，所以咧就落樓下嗰間就算啦。咁我都唔知道嗰間藥房係唔係隨口講叫我去嗰度啦咁樣。咁我去嗰度睇咧，佢就話要開1個月藥喎。咁咧咁因為我本身我自己咧就好衰嘅，外星人體質嚟嘅。我一食到第3日咧，我次次都係嘅食中藥，食到第3日我就冇效，兼夾開始有啲唔舒服。咁你開到成30日咁多，咁你即係嗰27日我都係掉㗎啦會。咁我就梗係同佢講話唔得啊，我又要翻香港啊，呢樣嗰樣咁樣。結果咧就轉到咧變咗開10日藥啦咁樣。咁但係咧埋單嗰陣時咧，竟然咧就係1305蚊人仔喎，咁我梗係流晒汗啦，因為我之前都聽過人講話睇一次中醫都係百零蚊啫嘛，仲係嗰啲中山中醫院入邊嗰啲中醫師咧，即係喺出邊嗰啲分部嗰度睇症啦咁樣，都係百零蚊。你開10日藥1300幾蚊咁樣。我哋已經咧，咁跟住我就問佢攞張藥方睇，咁佢就俾我睇，跟住睇過咧，全部都係唔係貴藥嚟喎，係嗰啲好普通好平嘅咩黃芪啊、薑片啊嗰啲咁樣嘅嘢，最貴嗰隻都係黨參啫。但係呢度啲黨參咧其實好平嘅啫嘛，同埋醫師執嘅呢啲黨參都唔會執嗰啲好靚嗰啲啦。咁我呆咗啦，梗係，咁我覺得好似俾人劏咗咁樣咯咁。跟住後嚟咧，就同個朋友講開，即係同一個喺大陸咧比較熟啲嘅朋友講開，原來佢呢度咧係樣樣都可以講價，原來我係冇講價，因為可能咧佢預咗咧你係
減佢一半啊，甚至大半嘅。因為有樣嘢好衰嘅就係咧，當佢哋知道你係香港人而有冇明碼實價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啦。冇明碼實價嘅嘢咧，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個價錢，小心啲買咯。就變咗咧，香港人咧佢就會 mark up，即係托高咗嗰個價。咁冇辦法啦，係咪啊？咁即係唔睇都睇咗啦。咁下次咧我就唔會貪懶啦，我都係去翻咧原本我想去睇嗰間中醫診所啦。咁嗰間係咩咧？咁我都認證咗㗎啦，同中山人嗰間咧就其實咧係西區嗰邊咧中山中醫院對面啊，中旅彩虹嗰度咧係有一間咧中山中醫院嘅分部嘅，嗰度係有個中醫診所。咁嗰間診所咧係香港人同埋中山人咧都好中意睇嘅，咁大家咧就留意地址啦，介紹俾大家。咁我遲啲咧都會去試嘅。咁同埋咧，佢呢度睇醫生咧都好得意喎，睇中醫，佢可以咧幫你佔埋藥啦，咁pack 埋咧一 pack 嘅，咁樣嘅，咁樣一包咁樣嘅，呢個係煲咗㗎啦，咁大家咧可以叮熱佢咧就可以飲啦。咁同埋咧，佢仲可以咧幫你快遞去你屋企嘅，譬如你中山有住所啊咁樣，或者你過嚟旅遊啊兼睇下醫生啊咁樣咧，你可以咧快遞去你嗰個酒店嗰度㗎，或者你嗰個住所啦咁樣。咁如果係要快遞翻香港咧，就比較麻煩啲啦，因為佢哋要報關嗰啲嘢啦。但係如果我哋咧自己咧要帶翻去咧，中草藥咧係冇問題嘅，可以過關嘅。就算呢啲咧都可以過關嘅，即係佢哋同我講呢啲過關啦可以。咁我都試過帶過關嘅，係冇問題嘅。咁當然啦，你要去同你佔埋藥咧，又 pack 埋一 pack 啦，咁另外又有加收費啦。嗱，個位置咧就喺中旅彩虹嗰附近啦，咁中醫院啦，中山市中醫院呢度啦，跟住咧過嚟呢邊呢間，佢話有個中醫藥材嘅夜市，我就唔知咩形式㗎啦，未行過。咁啊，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個營業時間啦。周一至周日8點至17點30分，即係8點至下晝5點半啦。咁周三咧就有夜診嘅，大家自己睇啦。咁呢間咧就係中山人介紹嘅，佢就話呢間咧就好多香港人同埋中山人咧都嚟睇嘅。咁佢呢度咧都好多駐診醫生啊，有唔同科噶。咁啊，大家可以揀翻一個啱自己嘅啦。咁咧，我哋啱啱撞正佢哋食晏時間過嚟，咁啊冇得睇病啦。2點半就開㗎啦，咁我哋咧就微信掛咗號先。咁大家咧，如果想預約睇病咧，就掃呢個 QR code 啦。都仲有一樣嘢咧，係想分享俾大家嘅。咁其實咧，而家有咗 AI 咧，就要自己保健咧，都非常之方便嘅。譬如咧，你係食開邊啲藥材，你係或者你想煲邊啲藥材去煲邊啲保健茶，你覺得咧啱唔啱自己飲啊？療效如何咧？其實你可以喺 Google 嗰度咧打咗嗰幾隻藥材咁計啦嚇。譬如舉個例，陳皮陳皮、紅棗、淮山杞子咁樣啦嚇。咁你打咗上去咁樣，你一撳咧 AI 咧，佢就會咧話俾你，即係同你分析咗咧呢隻配搭咧係有啲乜嘢功效啊？甚至乎咧有啲咩禁忌啊咁樣咧，
咁變咗咧，你就知道咧你自己咧啱唔啱飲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咧喺呢邊咧呢邊要去做保健咧係非常之就手同埋咧方便嘅，因為藥材又平啲啦。你譬如你用埋 Google， 我哋可以用 Google 噶嘛，香港手機。咁你用埋 Google 咧，你可以睇翻嗰個中藥嘅療效啊，嗰個保健茶嘅療效啦。咁呢邊咧買個養生壺咧又平翻少少啦咁樣。咁睇中醫咧又會方便啲啦。咁所以咧各樣嘢咧就其實保健咧都係好方便嘅一樣嘢嘅。所以咧我都打算咧喺呢邊咧去調理翻好自己嘅身體啦，咁可以咧繼續享受生活啊嘛。哇！好耐冇去 camp 啦，今年未去過啊。大尖山露營啊，睇下有冇機會拍條片俾大家睇啦。好啦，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